哋會比較偏向中意揾啲 fruity，即係會分得到佢係 specialty 嘅產國嘅豆去做。咁Ethiopia 咁就一定啦，就算日曬水洗，其實佢都係做得到呢個效果。咁而我哋發覺巴拿馬特別係日曬嗰方面都會，佢其實會比較豐富啦、乾淨啦。咁佢本身嗰個海拔比較高啦，佢啲肥少啦、clean 啦。我哋其實而家最留意都係白歐空，即係比較淺焙啦。淺焙得嚟，其實佢唔係一個 underdevelop 嘅，即係佢係都develop得好好嘅。咁亦都保留咗佢本身好大量嘅，即係嗰啲生嘅風味。但係我覺得又唔代表可能相對深焙或者炒得深嘅會完全消失，或者係冇人發展。其實我諗佢都有佢嘅 market，trend 都係會改變。